姐姐午安，晚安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Rani，你幾多歲啊？我今年28歲，結咗婚未啊？我結咗婚，有冇小朋友啊？未有，你喺邊度做過嘢啊？我做過喺印尼幾耐啊？ 2年，照顧啲乜嘢㗎？我照顧一個細路，幾多歲㗎？佢5歲，姐姐，你可唔可以食豬肉㗎？我唔食豬肉，你驚唔驚狗㗎？我驚狗，姐姐啊，如果嚟到香港照顧 BB 仔有冇問題啊？冇問題，如果嚟到香港做嘢冇放假補返錢俾你有冇問題啊？冇問題，姐姐啊，你識唔識煮中國菜啊？食你識煮啲咩啊？炒菜、蒸魚、煮雞、煲湯，好，唔該晒姐姐，喺香港見，拜拜。拜拜。